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我 Simple and Eat 簡單食，所以今日我哋要煮嘅又係豆腐蝦仁蛋嘅，所以呢個我又係冇開鑊，所以呢一期咧我係要話分享俾大家知，呢個我係攞嚟用呢個 air fry 煮嘅，所以相信好多大家都會覺得好好奇，用 air fry 煮去煮呢個豆腐蝦仁蛋。我哋依家就開始啦。首先有豆腐2粒蛋，蝦仁我哋少少，跟住葱，跟住我會放翻少少蒜米，放翻上少少啦。豆腐蝦仁蛋都可以用 air fry 煮，煎蛋咁話咯喎！哇！又嚟搞創意啊！因為食紙可以嘅話，你揾嗰啲比較aluminium foil嘅，即係嗰啲銀色嗰啲食紙啊。因為依家我暫時仲未去買啦，所以我依家有嘅呢個我就用咗佢先咯，唔好嘥。所以有人中意食辣椒嘅，所以你就可以放啲辣椒。所以我呢度我就冇放呢個辣椒啊，因為一陣時要配合啲細路哥，所以我就冇放辣椒。蒜米嘅話，我哋就剁碎咯。其實呢個蒜米呢，開鑊呢，爆咗油呢，再加埋呢個辣椒仔呢，佢就比較香啲嘅。所以就當嗰個蒜米係爆咗油，收尾我哋用 air fry 整好咗，我哋就會再放上去。如果你唔話開鑊嘅話，你就將呢個蒜米放喺上高嘅。跟住我哋要將呢個蛋打散佢先。因為本身豆腐呢係冇鹹冇味道嘅，所以我哋就要調多少味咯。所以我哋就放少少鹽，跟住落少少豉油，跟住再放多少呢個胡椒粉。跟住我哋就打散佢。所以個豆腐呢，我哋先將佢向呢度咁樣切片，切得塊塊。因為呢個屬於比較腍嘅。如果你喺超市買得到嗰啲豆腐嘅話，都會更加好啦。邊一種啊？嗰啲人哋水豆腐咁樣嘅，所以你就將佢，跟住我哋盡量將佢呢個分開，俾佢咁樣攤開。一片片㗎？你唔可以一片片啊，唔可以一片片就整散㗎咯喎。係咯，依家好似蛋散咁喎。所以我哋依家就將呢個蝦放上去，跟住淋上我哋呢個蛋液，跟住呢度我哋再放呢個蒜米放喺上度。我哋留翻呢個葱，我哋留翻多少啦？炒翻佢上去，跟住呢一 part 呢，我哋一陣到最尾出菜嘅時候，我哋正放上去咯。都留翻多少生嘅。OK，依家我哋就肥啲油上去，因為我冇嗰個aluminium foil嘅，都肥上去。依家我哋就將佢放落去。OK，所以依家我呢個係自定模式啦，所以我就會揀自定模式嘅。所以依家我揀呢個我放150度，時間嘅話，我俾佢大概係10分鐘。10分鐘。我煮10分鐘咁耐咩蛋？啊？蛋要煮10分鐘咁耐？邊有蝦呢？因為我哋冇呢個 container，我哋就用呢個整麵包嘅嗰個整蛋糕嘅嗰個托嚟放落去咯。因為呢個蛋佢係水液狀嘛，所以用正話嗰個紙碟佢會流出嚟。所以老公就諗到一個好特別有 creative 嘅方法，就係攞我哋平時整蛋糕個托住佢，希望出嚟嘅 result 會好靚啦。OK，期待啊！
我哋就期待呢個 air fry 煎雞蛋。Air fry 豆腐蛋。air fry 豆腐蛋啊！ OK 啦，好咗啦，所以依家我哋攞出嚟啦，So 睇下得唔得先，So 夠冇？定係再嚟多一下？感覺好似熟啦，因為個蝦你睇下顏色都變咗咯。熟咗。熟咗。熟咗。 OK， 搞掂。So 我嘅呢個都搞掂啦。哇！你將正話嘅炸彈放埋落去啊！係啊，炸彈啊呢個。如果我哋係油炸嘅話咧，佢係金黃色嘅。因為依家我呢隻係方法係攞嚟呢個空氣炸鍋，所以呢個攞嚟炸咧，佢都係金黃色嘅，好靚嘅，所以咁樣都唔錯啊。好似好好食咧。幾脆口咁樣嘅。跟住依家我哋又要攞呢只啦，呢只就要戴手套啦。唔好搞笑啊！好緊要熱㗎呢個。所以呢個你需要攞走嘛？一陣係咪要撒啲嗰個係啊，葱花上去啊？係啊。小心咧！所以我哋要攞呢個出嚟睇。哇，靚靚！仲係好靚啊嘅，所以我哋呢一味就咁樣好咗啦。So final touch， 撒啲葱花。所以可能個樣唔好睇啦，跟住應該食嘅話應該係冇問題㗎啦。應該係啦。So 呢一味又好咗啦，可以開餐㗎啦。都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 air fryer 煮呢個豆腐蛋嘅，希望大家中意，記得 subscribe and like， 記得撳小叮當咯。OK， 拜拜。哦，吃飯咯！吃飯吃下我這個新菜式先。哇，堆啊！還在堆嘞！但是那個水的是什麼啊？是不是不熟的雞蛋哦？你？係豆腐汁啊！哇，還有汁添啊！豆腐出水啊！哇，好好食啊！好食喎，好好食啊！呢個汁又好好飲啊，好夠味啊OK。希望大家喜歡。好像那味好。如果你們不要咁多水嘅，唔係咁多水嘅話，你哋就可以放大概15分鐘，用15分鐘煮啊。即係我哋煮幾耐啊？呢個我頭先煮係10分鐘，所以佢10分鐘嘅話，佢都係仲有多少半生熟，都係仲有多少。咩我呢度㗎？我呢度啊，齊貓啦，冇嘢嘅。好似食緊生熟蛋咧呢味。所以如果要熟啲嘅話，就15分鐘啦。OK。OK，出發啦！出發啦！